2R 嘅 Roseanne 同老公一年成功做人之後，個金菠蘿終於出現啦！難怪日前我喺街邊見到 2R 走去買啲參茸海味，原來就係想自己個金菠蘿進補下。嗱，喺街邊見到 Roseanne， 而另外嗰邊嘅 Race， 哎喲都係咁明艷照人嘅。Roseanne 雖然佢係福大便便啊，但係好明顯學過輕功嘅，行得咁快嘅。兩個一齊去買參茸海味，哇！睇下啲海味，全部都係啲貴嘢嚟，嗰啲價錢買冚唪唥都千百聲嘅，我估應該都係斷兩計噶啦。我就拿住部攝影機喺外面食塵，但係兩個靚女，唉，老闆又點會唔招呼周到啊？坐低慢慢傾啊，拿埋杯嘢飲俾你哋又點話啫？睇下兩姊妹有商有量咁，我估緊佢都係買緊幾萬好啊，定係萬零蚊好嘅啫。好啦，兩姊妹行開冇幾耐，轉頭睇啲乜嘢？梗係睇 BB 用品啦，嬰兒床、BB 衫、沖涼用品。唔好意思，我大男人一個，對呢啲嘢真係唔太熟悉嘅啫。咁但係兩個女人傾到一度味道咁，睇嚟生仔的確係全世界女性共通嘅話題嚟嘅。